即係差唔多6蚊港紙，簡直係，好撚慘。跟住噩夢就出現啦，仆街！我完全唔記得咗自己開咗火，大家可想而知嗰個情況係有幾撚咁恐怖。如果我係個工人，我話求其洗撚完擺埋一邊就算撚數。跟住佢個樣係衰撚到咧，真係一個撚樣啊！佢仍然都係用一個撚樣嘅面孔嚟到望住我哋，哇！我真係興撚到咧。Hello， 大家好，我係港媽。今日同大家分享下我近排買咗啲咩。今次啲產品比較多元化，由日常產品到電器都有。今次有少部分產品係我從來冇介紹過，我亦都唔太識點樣介紹，所以我只可以用我嘅用後感介紹俾大家。興趣嘅就繼續睇落去啦。第一樣要介紹係好中意同好滿意嘅產品，就係呢一個鯊魚夾啦。佢個樣係咁嘅。呢個鯊魚夾我喺淘寶嗰度自訂，個夾同啲水晶都有唔同顏色俾你自由配搭。我呢一個夾咧就兩邊都做咗字幕。如果你想好似我呢一個夾兩邊都係有字幕，咁你買嘅時候水晶嗰一 part 你就要落2次 order。連埋個夾，即係話你一張單係有3個 order。呢一個兩邊字母連埋個夾，圍翻港紙大概係117定係107蚊咁上下。咁佢手工咧都係做得非常之靚，而佢個夾咧亦都係好紮實。我買任何嘢非必要我都唔會揀粉紅色，但我早排已經買咗個白色鯊魚夾，所以今次就買個淡粉紅色翻嚟睇下佢個效果如何。佢呢個淡粉紅色咧係有少少好似嗰啲貝殼幻彩 feel 啊，我都唔係好識點樣形容。總之整體佢個粉紅色就係好舒服，即係唔會超級少女心嗰啲咯。佢用水晶整出嚟嘅英文字效果都做得十分之好。呢一個髮夾長度係10.5 cm， 我見佢就冇更加大嘅髮夾可以提供選擇。如果你把頭髮係好長又好厚嘅話，可能呢一個 size 你就未必啱啦。大家可以去呢間淘寶店睇清楚佢嘅產品資料。呢一個髮夾我覺得真係整得好靚，成個產品連價錢我都係滿意嘅。如果大家想買髮夾，推薦你去睇下呢一個。跟住就係呢個 Miffy 牛奶水樽，佢個 size 大概係250毫升，其實我都唔知佢幾大。我隻手好細嘅啫，佢同我隻手係差唔多 size。入邊佢聲稱就係不鏽鋼啦，同埋佢呢個黑白色設計係幾靚嘅。我喺香港接近係唔會帶水樽出街嘅，因為我唔想加重自己個袋嘅負擔。佢有條好似電話繩俾你勾住個水樽，佢呢條繩嘅顏色唔係黑白色，係啡白色，但襯落個水樽度又係好夾嘅。呢一個水樽就真係因為靚咯。咁就買咗翻嚟先算。跟住要介紹2支 Factive 嘅 hand cream， 有睇開我影片都知道我係 Factive 嘅忠實用家。佢最新嘅產品就係呢個 hand cream， 我就買咗2支翻嚟試下。其實 Factive 以前嗰支 hand cream 咧，我係非常極度之中意用嘅。如果你有 follow 我 IG 睇我拍嘅手袋片，應該都唔難見到之前嗰支 hand cream 嘅蹤影，因為我每次拍嘅時候咧，都會拎埋嗰支 hand cream 抌落個手袋。但係嗰支已經係 discontinue。呢段時間我係未揾到一支啱我用又可以方便帶到出街嘅 hand cream， 所以我而家帶出街嘅 hand cream 咧係咁樣嘅。呢個我轉頭先至講。既然佢出咗2個新 hand cream， 咁就試下佢咩料啦。而家就同大家一齊打開睇下。佢就用一個膠嘅 zip 袋入住啦。打開就有一個咁嘅細盒，跟住有一個大盒，最後就係呢支 hand cream 啦。佢個設計係好似嗰2個牌子嘅 hand cream 設計啊，大家應該都知我講邊2個牌子㗎啦，係嘛？一款綠色，一款紫色。咁我哋睇下佢入邊嗰個包裝先。打開咗入邊就有3個吊飾，分別有一個咁樣啦，一個咁樣，同埋一個深深嘅 Factive。跟住咧就開呢一個。開咗咧就係咁，佢呢3個吊飾係有塊膜包住咗嘅，你可以拆開佢，跟住就可以將呢3個吊飾勾入個圈圈度，跟住你就可以將呢個膠笠落個 hand cream。完成品就係咁啦，俾埋紫色呢個大家睇下先。無論個 hand cream 設計係有幾 Q 都好啦，個餡啱唔啱你用呢個先至係最重要。紫色呢一個味我都係幾中意，我係 online 買嘅，所以我冇聞過佢個香味就直接買翻嚟試。如果大家對氣味係有要求嘅話，我建議你可以去佢哋嘅係咪 Cosme 定邊度有分店去試咗聞咗嗰個味先，覺得 OK 先至好買。因為有陣時買支 hand cream 翻嚟嗰個味你唔中意咧，你又好難用落去嘅。當然如果你真係好唔中意就送俾人用啦，係得呢個方法都冇其他方法噶啦。而家試埋佢綠色呢一個香味先 ，OK 喎，我2隻味都中意嘅。嗱，因為紫色我已經開咗嚟用咗一段時間，整體佢個氣味
我自己係 OK 中意嘅，但係佢個質地我就覺得唔夠佢之前出嗰個 hand cream 咁好用咯。首先咧，我隻手係比較偏乾，所以我中意用一啲潤身啲嘅 hand cream，但係潤得嚟咧又唔可以係成浸油咁樣摸住隻手咯。對於我自己隻手比較乾嚟講，厚身少少就會比較適合。不過就嚟夏天，大家都未必想用一啲咁厚身嘅 hand cream，咁你都可以試下呢兩個。呢兩支 hand cream 無論氣味同質地我都 OK， 不過如果佢厚身多少少就更加好啦。如果大家係中意啲 hand cream 咁樣定拎揼冧，咁就更加啱你啦，係咪？不過我自己本人咧係唔中意用咁大粒嘅 hand cream，即係頭先都有講過啦，佢個設計咧係有啲似嗰兩個牌子嘅 hand cream，我係一次都冇買過，而且我啲手袋唔係太大個，所以係容納唔到咁大支 hand cream 擺入個手袋入邊。如果你係有用過呢一類型設計嘅 hand cream，相信都會知道佢有一個缺點，就係佢擠嘅時候其實唔係特別好擠嘅啫，因為佢係一個蛋形設計啊嘛，所以你擠嘅時候你個手指公咧係要特別用力先至擠到出嚟。咁呢個亦都係我其中一個用 hand cream 會 concern 嘅地方咯，即係最好就係最簡單，牙膏裝擠出嚟細細支夠方便，咁就 OK 啦。但係如果大家唔介意佢個 size，又中意呢一啲咁樣嘅可愛設計，你都可以去試下嘅。至於我買咗呢兩個 hand cream，中意用，但我唔中意佢個設計同佢個 size，咁可以點？咁你就可以好似我咁買呢一個包裝翻嚟，將個 hand cream 擠入去。呢支迷你膠樽係我今次買嘅一堆產品之中，其中一個買翻嚟最滿意嘅產品。咁點解會有呢一個樽仔出現？話說我未買頭先嗰兩個 hand cream 之前，即係我對上嗰條影片介紹我用緊 Muji 嗰支 hand cream， 喺我用緊嗰支 hand cream， 但係又未揾到一支可以方便我帶出街，但我又中意佢個 texture 啦，佢個味道又 OK 嘅，我係未揾到。而且我唔想不停咁樣買無限支 hand cream 翻嚟試，既然 Muji 嗰支我係 OK， 我就把心一橫買呢個迷你膠樽翻嚟，將 Muji 嗰支 hand cream 擠落去，再黐埋個 Miffy 貼紙，就成為一支我私有化嘅 hand cream 啦。呢個樽嘅 size 係5ml，擺落手袋簡直係 perfect。呢一個就係未擠嘢落去嘅吉樽，寄嚟嘅時候佢會送埋呢一支針筒俾你，就係方便你抽嗰個液體擺落去。我睇翻呢個5ml size 最低入場費係5個，即係你要買5支，5個合共幾錢？就係5個8毫3，即係差唔多6蚊港紙。仲要係嗰啲咩一件免運嗰啲咧。另外我將佢呢兩個角剪完咗，咁就唔會刮花啲手袋啦。將呢一支咁迷你嘅5ml hand cream 擺喺手袋，嗰種輕巧同方便嘅程度簡直係。如果大家屋企有用開嘅 hand cream 係好大支，但係又揾唔到一啲又細又啱用嘅 hand cream 可以帶出街，買呢一個冇得輸啊！好在佢最低入場費就係5個起啦，咁我而家仲有幾個吉樽，我就可以將 Fative 呢兩個 hand cream fill 入嗰個樽嗰度帶出街啦。呢個 size 真係 super cute 啊，好得意啊！跟住要介紹嘅產品唔係我範疇嘅嘢，所以我都唔係好識點樣同大家介紹。其實除咗護膚品同美容院係我嘅範疇，其實有啲咩係我嘅範疇？其實都冇嘢係我嘅範疇。基於我都唔知點樣介紹，就形容到幾多得幾多啦。跟住要講嘅係一個煲，嗱呢一個煲咧係有少少重量嘅，我唔可以抽住咁樣同大家講，所以我放翻底先。喺介紹呢個煲之前咧，都要講少少故事嘅。話說喺1月嘅第一條影片，我唔記得第一條定第二條，我就同咗大家講我係正式退休，咁希望喺呢一啲時間咧就可以煮下飯啊，或者煲湯俾阿港爸啦。因為呢幾廿年嚟屋企嘅起居飲食都係靠港爸一雙手做出嚟嘅，即係佢係包攬晒煮啊、洗碗啊、洗衫啊，各式各樣，所有嘢都係港爸幫我做晒。好撚慘，佢又要翻工，我又要翻工，但係佢仲要做咁多嘢。其實我本身都識煮飯嘅，不過呢20幾年嚟啊，港爸好熱衷煮飯。咁既然佢咁中意煮飯，煮下煮下，我自己都唔係好記得點樣煮飯。喺個零月前，我就拎咗呢個煲蒸三文魚俾我隻狗食，只需要蒸3分鐘，所以我係落咗好少水啫。跟住噩夢就出現啦，仆街！我完全唔記得咗自己開咗火，間屋都冇話有啲燶味啊、臭味啊、煙味啊，總之係乜味都冇。隔咗我諗都起碼有9個字至1個鐘，哇！我真係唔記得咗有幾耐啦，我真係聞到有燶味走出嚟，我先至醒起，仆街啦！我啲三文魚啊，跟住我入到廚房，見到個煲係由紅
紅色變撚咗黑色啊，大佬！哇，我驚到撲街啊！我即刻閂火啦，閂完火之後，好在我自己真係好蠢，即係冇話好醒咁樣咩揾啲水淋個煲啊！我後尾先知道原來喺咁高溫嘅情況，如果我即刻揾啲水淋個煲，或者揾啲濕毛巾掉落個煲面咧，個煲係有機會會爆啊！咁總之我好驚啦，我熄咗火就冇撚理鳩佢咯。但係我呢個煲原身係鮮紅色，可以燒撚到變黑色，大家可想而知嗰個情況係有幾撚咁恐怖。而呢一個煲係講爸嘅阿嫲唯一留落嚟俾佢嘅嘢，所以呢一個煲個樣就算係比較古舊啲，我哋從來都冇抌過呢一個煲，就係因為佢阿嫲留俾佢，咁耐以嚟用佢都冇嘢，但係一經我手就燒燶咗個煲，唉，我都唔知點講。咁隔咗唔知幾多個鐘之後，個煲蓋終於打得翻開啦，一打開我見到入邊個樣撲街 ，sorry， 真係救唔翻啊！我除咗同講爸講 sorry 之外，唉，我都唔知可以講咩。咁屋企仲有大啲嘅煲，亦都有細啲嘅煲，就係冇咗呢一個 size 嘅煲，所以就買咗呢一個翻嚟啦。嗱，其實咧我唔係好識嗰啲煲嘅牌子，即係邊個牌子好。呢一個款純粹係我上網見到佢個顏色都 OK， 同埋韓國製造啦，咁又屋企附近已經買到，所以就買咗呢一個煲翻嚟啦。用落都覺得係幾好用嘅。至於點解好用，其實我都解釋唔到。因為一個煲我個作用就係煲嘢咯，即係點為之好用同唔好用，我真係唔識喎。如果大家係家庭主婦，即係有用開對啲煲有要求，可以喺下面留言同我分享下。個 sales 咧就話唔可以用百潔布散嘅，如果唔係咧佢就會甩漆咁上下咯。呢一個煲同 LC 最大分別就一定係重量，因為 LC 嗰啲煲咧，哇真係重撚到撲街。後生用咧我覺得 OK 噶，但係當你年紀一路增長，跟住仲要不停用啲咁重嘅煲，其實真係好辛苦啊！咁我有啲 friend 就話有工人姐姐冇所謂，咁你啊梗係冇所謂啦，因為唔撚係你洗啊嘛，個工人洗，其實都真係好撚辛苦。如果我係個工人，我話求其洗撚完擺埋一邊就算撚數。用啲咁撚重嘅煲，跟住叫人哋不停幫你洗，喂，佢啲碗碗碟碟咧都唔係講得少啊，都好撚重啊！我成屋嘅碗碟都係 LC 啊，以前啊梗係覺得好靚，中意用啦，而家見到都有少少眼冤啊。不過咁撚貴買翻嚟，咁你冇理由掉咗佢啊！咁你賣出去又唔係話好值錢，唉，我都唔知點啊。By the way，因為我對唔住講爸，燒燶咗佢個煲，所以就買咗呢一個煲翻嚟啦。總之我都係幾中意呢個煲咯，好唔好用？好用。因為我唔知點樣先為之唔好用，總之 OK 啦。一個 LC 煲都可以俾我燒燶，我諗我都係真係唔適合煮飯。除咗同講爸講 sorry 之外，未來嘅每一餐都靠晒你啦。冇乜事，我都唔會再亂咁掂廚房啲嘢噶啦。跟住要介紹一對 UGG 嘅毛毛鞋，我終於識得讀佢品牌個名啦。原來佢唔係讀 UGG 啊，佢係讀 US。嗱，呢一對鞋咧，又係有少少故事噶喎。話說3月我就去咗一個快閃首爾，喺鴨歐亭就見到佢嘅專門店，入到去鬼影都冇一隻，淨係得我同講爸兩個人，入邊就有2個男 sales。入到去我就周圍兜下，睇下有咩款啊。兜咗一陣間，我就問個男仔有啲咩款係有我隻腳嘅 size，可唔可以介紹下？跟住佢個樣係衰撚到咧，真係一個撚樣啊！佢係好似覺得我一定係混吉咁樣，佢就好 hea 咁樣攞咗2個款俾我試，其中一對就係呢一個款嘅啡色。我隻腳真係非常之細，我係220cm 嘅腳。由於我太難買鞋，如果嗰個款係啱，而個 size 又啱嘅話，通常我都係會買。佢俾呢對啡色我試完之後，我覺得個 size 都係啱。睇翻個價錢大概就係1000蚊港紙咁上下啦。但係大家要記住，我嗰對係童裝嚟㗎。當我試完呢一對之後，佢仍然都係用一個撚樣嘅面孔嚟到望住我哋。哇！我真係興撚到咧，谷鳩氣，我就同佢講，我想試埋 this 同 this and this。試撚到成地都係鞋，總之我試到一地都係鞋之後，我連同佢講一句唔使啦唔該，我都冇講啊，我係直接着翻自己對鞋，孭翻個手袋，我就走鳩咗啦。即係我想話自己做服務性行業咁多年，我真係好少會喺人哋鋪頭做啲咁低裝嘅嘢。但係個大前提係你咪撚閪鳩我面先得㗎。喂大佬，我爭鳩你錢咩？你話我入嚟搞事嘅，係搞呢樣搞嗰樣，或者係我入嚟純粹拍片打卡嘅，你閪鳩我面，我覺得好正常啊，係咪先？即係如果你係呢類人，你都檢討下自己咁撚樣衰喺人哋間鋪做啲咁嘅嘢啊！我完全係入去間鋪頭一心就係諗住買嘢，同埋我去任何地方買嘢，我都係
好有禮貌。就係因為我自己做呢行，我更加知道禮貌呢兩個字真係好緊要。除咗某一啲供應閪面品牌嘅 sales 嗰啲就冇撚計啦。好彩佢咁撚衰，搞到我買唔到對鞋。一返香港我就上網 search 下呢一對鞋喺邊度可以買到，唔 search 又自可，一 search 哇喺佢個官網就直接有呢一對鞋可以買。特指佢仲要做緊好似係半價咁上下，我一見到個價錢即刻同港爸講，哇，真係天助我呀！好在真係冇買到咋，我呢一對鞋折咗係490蚊，佢另外係要俾50蚊運費，佢係冇得話你買完之後落鋪頭攞咁啊慳翻啲運費，冇，一定要俾運費，咁即係我 total 係550蚊。我喺韓國佢係俾對啡色我試嘅，試嘅時候我已經諗住買噶啦，但最終冇買到，我亦都覺得自己係好好彩，點解呢？啡色嗰一對鞋佢嗰啲毛毛咧係白色嘅，只要佢個底着到有啲黑或者變灰啦，即係佢個毛咧唔夠白嘅話，我就會唔係好中意咯。即係我對於一啲白嘅毛係有少少強迫症，我係一定要去白咯。黑色嘅毛咧，你就算着到佢污糟邋遢都唔係好覺眼啊嘛，即係點都唔會夠白色覺眼噶啦。咁所以最終我就買咗黑色。咁當我決定買黑色嘅時候，先至發現原來佢淨係黑色做緊半價。即係佢啡色咧係冇折嘅，係要890蚊嘅，所以呢對鞋整定我係要買翻嚟嘅。至於呢對鞋好唔好着，我就俾唔到答案大家啦，因為我買咗翻嚟到而家都未着過，相信短時間之內我都冇機會着到呢對鞋噶啦。到我真係着到呢對鞋嘅時候，會唔會其實對鞋都已經冇撚得買噶啦？最終呢一對鞋，我係用平咗一半嘅價錢就買到翻嚟。到最後要介紹嘅就係大家最中意嘅產品，就係手袋啦。冇錯，又係手袋。我真係好中意手袋嘅啫。有邊個女仔唔中意？首先俾大家睇下個款先，等間先至再近鏡同大家介紹。佢係嚟自紐約小眾品牌 Parisa Ren 嘅手袋。呢個品牌最吸引我嘅位係佢同 Prada、Moonbury、The Row 呢啲頂級品牌係用同一個製造商。我就精挑細選咗兩款試下。用咗一排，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嘅用後感。第一款係呢個一直都大熱緊嘅麂皮長形腋下袋。老實講，收到實物嗰下，我係有少少驚喜。佢用咗英國進口嘅頭層羊皮麂皮，摸上手好細膩，真係有好高級嘅感覺。各大品牌出呢一款長形手袋咁耐，我一次都冇諗過買呢類長形嘅手袋。用喺比較偏細粒女仔身上，我覺得真係太過長。但係呢一個品牌就有將呢一個款式嘅設計分別做咗長形版本同埋縮短少少嘅版本。呢一個短少少嘅長形手袋就好適合我哋比較偏細小身形嘅女仔用啦。一齊近距離睇下個手袋。呢個袋最讚就係做咗雙向拉鏈。長形手袋如果有雙向拉鏈真係方便好多，而且佢兩條拉鏈都好順滑，側邊有一個好精緻嘅真空電鍍 PW 鎖扣，最正係另一邊收埋咗個磁吸扣，拉鏈嗰陣可以借啲力，拉完會自己啪一聲吸實，成個設計做得好企理。雖然我呢個係細 size，但已經好夠裝，袋身兩邊仲有隱藏磁吸隔層，平時擺八達通、紙巾，一伸手就攞到。呢啲細節位真係睇得出有用心設計，而唔係淨係得個樣。第二個我揀咗呢個 cream 色 handle bag，佢用咗意大利進口細荔枝紋牛皮，挺身得嚟又唔會硬骨骨。我揀呢隻 cream 色係好柔和，好易襯，無論返工斯文 look 定係 casual look 都可以好輕易就 carry 到。跟袋有條長肩帶可以俾你執咩或者斜咩，不過要留意返。如果你同我一樣係1.5頭嘅身高，呢條帶可能要自己額外釘多幾個窿，因為去到最後嗰格，我覺得都係比較偏長。袋前面呢個彈壓式鎖扣，單手一撳就開到，入邊分隔做得好好，有隔層又有拉鏈袋，背面仲有個磁吸貼袋俾你攝嘢，以佢個設計同皮質都冇乜嘢可以挑剔噶啦。簡單一個袋，但質感真係唔錯，係一個好受女士歡迎嘅百搭袋。除咗手袋，佢仲有個100分嘅細節位，令我超級 surprise。平時買名牌袋嗰啲塵袋，多數我哋都會劈埋一邊封塵，因為你唔會個個手袋都真係擺翻落個塵袋先至再擺入個盒入邊噶嘛。但呢一個品牌居然將佢哋嘅塵袋設計成為一個環保袋，個袋就係咁啦，純白底加黑色 logo， 袋口兩邊有索繩，簡約得嚟又實用，變相買一個手袋仲多一個靚靚環保袋可以用，完全冇浪費物資。呢個心思真係要俾100個讚。呢兩個袋裝嘢嘅容量對於我嚟講真係非常之足夠。啡色呢一個麂皮袋嚟緊夏天可能用嘅機會就會比較少啲。呢一個款式嘅手袋我就更加中意用。
一嚟佢嗰個 cream 色好柔和，佢完全唔係嗰啲死白嘅顏色；二嚟呢一啲款你中意點襯都得，真係好斯文又得，好 casual look 都得。兩個袋唔計季節性嘅話，我相信呢一個袋我用嘅次數會比頭先驚皮嗰個多。呢兩款手袋係好實用又百搭嘅款式，絕對會係你日常生活入邊出場率唔會少嘅拍檔。無論係返工、去街、去旅行都可以輕鬆襯到。仲有呢一個環保袋，相信我嚟緊會用到佢嘅次數應該係非常之多。如果大家都對呢個品牌有興趣，用我個優惠碼購買就會有額外折扣。所有資料同優惠詳情我會擺晒喺 info box， 大家有興趣就去睇下啦。所有產品已經介紹晒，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分享。如果你係睇晒成條片，記得喺下面留個黃色心心話俾我知。多謝你睇到呢度，有任何問題或者冇問題都好，歡迎大家踴躍留言俾我，一有時間我就會盡量回覆大家。我哋喺下一條影片再見，Peace。